企個人呢，就咳咗好耐，咳完之後煲翻咩湯嚟到潤翻個肺呢？終於俾我諗到想買鷓鴣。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但係呢，少咗好多地方有鷓鴣買，要去啲大型嘅超市可能就揾到鷓鴣。點解我煲鷓鴣？一來你要暫時唔可以煲雞住噶嘛，因為雞都係燥燥地噶，啲痰同埋肝火又上啦，加上又有句話一甲就頂9隻雞，有日期分喎，即係等於個乳鴿又係有分30日、60日啊。呢隻鷓鴣呢，就精選100日嘅，健脾益氣、化痰止咳，最緊要就係冇添加激素呢5個字。你煲鷓鴣當然有啲骨先得噶嘛，咁於是我買啲豬展骨，加上腰果、羊肚菌、冬菇，增加啲香味啦，加2種唔同嘅雪耳。陳皮就走唔到噶啦，同埋加啲薑。阿媽廚房市面上咧就3種，呢種咧叫大雪耳，煲出嚟咧滑捋捋嘅，市面多數見啦都係呢隻嘅。咁呢個漳州雪耳就爽口嘅，細細粒喎，係冇硫磺素，擺得耐咧係會變黃，浸翻之後咧佢就會白雪雪嘅。咁呢個叫古田雪耳。煲出嚟係滑嘅，就唔可以煲太耐，煲得太耐佢會溶，最適合煲糖水，同埋呢個都係可以快煲。漳州比較耐啲，因為佢爽口，有啲硬硬地，胃唔係幾妥咧，唔好食咁多雪耳。今次我哋揀呢隻同埋漳州雪耳煲湯超過2個鐘，我驚呢個古田雪耳係溶咗，浸咗雪耳、羊肚菌同埋冬菇，腰果就唔浸啦。羊肚菌裏邊咧好多沙噶，洗乾淨佢先啦，浸啲沙出嚟。雪耳你洗一洗佢，可以一齊浸。浸到已經腍咗，攞起睇個底先。沙就有，不過唔係好多。有人話剪開中間，入邊咧好多沙嘅，沖下佢。咁我哋睇下係咪咁多沙先，我哋再沖一沖佢。摸下又冇喎，個雪耳咧發起好大嘅。漳州雪耳個底好乾淨，呢個底又生少少，一個個唔同嘅。硬嘅嘢你可以剪咗佢，咁你可以。嗱，呢個好乾淨，唔好理佢啦。放啲冬菇落去，3隻。薑、腰果、果皮，泡走咗出嚟啦，拎去過水啦。啲碎骨啦，煲底都見到啲碎骨，放片姜落去嗰個鵪鶉水，啲水有啲薑味，拖一拖佢啫，唔好煲好耐喎，等佢啲血水走出嚟嘅啫喎。好啦，我哋拎去過水啦。執一執鷓鴣內裏脂肪好少，清一清佢啦。有啲黑色嘢盡量啦。嗱，睇到入邊係好乾淨喎，呢啲毛啊掹下佢啦，好乾淨啦，唔使點樣執啦。咁我哋落啲骨頭落去啦。你隻爪落埋啲羊肚菌落去先，乾淨水可以倒埋去。
而家落鷓鴣啦，咁就冚住佢，由得佢係咁煲啦。2個鐘噶啦，湯都奶白色咁，可以閂火。市面成日見隻大雪耳煲起嚟散開，佢睇到佢係滑捋捋咁樣樣嘅。漳州雪耳如果你唔拆開，仍然喺翻度一朵一朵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